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Ken。Hello，我係菜菜。今日嚟到深圳嘅黃金地段。係。咁黃金地段喺邊度呢？一定係水貝啦。點解啊？因為呢度遍地都係黃金。係啦，咁啊水貝呢度咧好出名，就係批發啲黃金首飾嘅地方。係啦，今日要介紹嘅樓盤咧就總價130萬，小複式現樓大裝修，即時收樓。樓盤名叫做翠湖大廈。咁啊，距離我哋新滘嘅洪湖地鐵口，咁啊離呢個樓盤咧，行到樓盤咧只需要100米距離嘅啫。咁啊，事不宜遲，我哋兩個上去睇示範單位。好啦，我哋上咗嚟23樓，我咪睇示範單位。首先我哋嚟望一望公共走廊位置啦。咁出到嚟咧有4部 lift 嘅，咁啊走廊位置又做咗掛飾啦，吊咗天花板啦。啱先見到咧，其實整個樓層咧零零舍舍有啲業主已經託管緊俾酒店放租噶啦。咁我上美團望咗下，咁啊200蚊1晚行日。咁啊星期六日啊或者節假日咧就去到300零蚊。咁我哋而家準備咧去睇30方嘅一個業主已經係收咗樓嘅單位，俾我哋望一望嘅。好啦，我哋上咗嚟23樓睇呢套單位。其實呢個單位已經係交咗俾業主嘅，咁業主自己都有改動下。咁身後我哋都見到有啲阿姐已經幫緊啲酒店做緊啲衞生，因為有啲業主已經託管緊噶嘛。咁我哋睇翻屋裏邊。嗱，咁呢個咧就係我哋一個交樓標準嘅統一智能門鎖啦。統一電子鎖係。阿 Ken 啊，覺唔覺得呢個洗手間好似少少窄喎？係啊，我覺得呢個洗手間有少少窄，咁啊有啲牽強，但係都做到公室分開。係啦，咁啊始終好多業主買翻嚟可能都係出租俾人。係。咁我哋眼見呢個櫃咧，其實交樓呢個位置咧係個廚房嘅位置嚟嘅，即係個櫃嚟嘅。係啦，又唔係星盤。咁我哋眼見呢個位咧，其實係交樓嗰時咧係急嘅預留俾我哋做櫃嘅。咁業主咧就將呢個廚房同埋呢個櫃位咧就調轉，係啦，佢自己整咗下。係。咁呢個咧我哋見到呢個書台位置，其實都係業主後期自己加裝嘅。呢個應該唔貴嘅啫。咁我哋眼見呢幅牆咧咁特別咧，咁啊內地呢期興咩咧？正力啊嗰啲風格。咁啊其實交樓係預室交牆嘅，白色嘅，係啦。咁我哋可以度呢個開間幾多嘅其實？係2.7米。2.7米呢個位置係啦。咁我哋眼見呢個地櫃咧，其實交樓都係有嘅，包括我哋呢堂梯都係一個新式嘅一個複式單位交樓標準。咁我哋上到去咧，其實上邊可以放鋪床。咁我哋菜菜上去望一望。係，呢度係放咗一個床墊嘅。係啦。仲有一電叉電嘅位，呢度係衣櫃。係啦。係。好啦，呢個公寓咧，講真啊，佢就冇預留到做露台嘅位置。係。咁啊，兩邊都有個窗位可以向出邊打開啦。咁可以望到我哋而家水貝呢個位置嘅附近嘅景觀樓下一個小學啦。係啦，咁側邊咧有個公園幾靚嘅洪湖公園。係啦。咁呢個單位咧總價咧130萬，有地鐵口啦，又可以出租啦。咁附近嘅租金咧大概我上網睇咗下，大概係4000蚊左右一個月嘅。咁呢套單位咧，其實業主自己整過下，咁啊後尾又租咗俾發展商，咁啊4500蚊一個月嘅，咁啊幾靚仔嘅，係啦。咁我哋見到啦，3.6米嘅一個小複式，咁個樓底幾舒服，即係你30方喺路呢邊地鐵口揾個現樓單位係啊，即時收樓噶啦。好啦，接住落嚟，我哋翻落去樓盤嘅沙盤介紹下呢個樓盤。好啦，我哋睇完靚樓啦，咁啊落到嚟我哋呢度售樓部呢個位置，睇睇個區位先。嗱，我哋而家呢個區位咧就喺我哋黃金地段水貝呢邊嘅，係啦。咁啊水貝呢邊，咁啊離地鐵口最近嘅咧洪湖站步行過嚟1分鐘唔使就嚟到呢個樓盤啦。咁啊住緊人噶啦。咁附近咧都係啲賣黃金珠寶嘅。咁啊呢邊咧就有個洪湖公園都好大下嘅。咁好啦，咁我哋點樣過嚟咧？如果我哋可以經呢個田貝站嚟呢度咧就行路5分鐘內300米距離。咁啊total 坐6個站去到我哋羅湖口岸，6個站就可以分到我哋羅湖口岸啦。係啦，就咁簡單。咁跟住咧，我哋講翻呢棟樓。咁呢棟樓咧，我哋19樓開始到31樓咧，就係而家賣緊嘅3.6米嘅真公寓，係啦。咁啊，有啲業主已經收咗樓，租緊俾酒店噶啦。咁仲有幾多貨咧？我哋睇翻呢張表。其實呢個樓盤除咗30方咧，都有其他面積嘅，但係賣晒。咁
咁我哋見到零零舍舍呢啲吉住嘅位咧，就係仲有可以揀到嘅30方嘅，係啦。咁啊總價83萬就可以喺洪湖地鐵口買到套複式嘅2樓單位。咁再講翻下呢個樓盤咧，就管理費30方嗰隻咧就係210蚊一個月嘅。咁啊83萬唔可以做貸款，一次過交易，咁啊即時收樓。好啦，對我哋呢條影片或者呢個樓盤有興趣嘅，可以聯繫我。咁啊，我電話係91984230，亦係啦，我哋會親自帶你過嚟睇樓啦。好啦，咁我哋下期再見，拜拜。